我屌你老母臭閪！我冇攬安全帶，我一出咗車啦！我屌你老母臭！一俾你抄啊柒頭！你抄個牌啊！屌你老母，俾唔起啊！你老母個臭閪！啊！你乞食咋？屌你老母！你老母個臭閪咩 number？我投訴你個老母臭閪！我屌你老母！你個撚樣啊！你咪抄個牌啊！而家柒頭！抄啊！乞衣兜揦飯食，我屌你老母個臭閪！你抄啊！收到啦，電台，我都聯絡咗業方同我，你過睇下。快撚啲啊！而家俾你抄啊！屌你老母！先生冷靜啲。我冷靜啲，我咁都唔冷靜，我屌你老母！我出都未出去，你話我抄我牌？我斯文你係文啊！屌你老母個臭閪！屌你老母啊！柒頭！抄啊！我俾唔撚起啊！俾現金你就得啦，你老母！我而家俾現金你啊！收唔收啊？屌你老母！你老母個臭閪！你抄320蚊係啲乜撚嘢啊？你勾撚走佢啊！柒頭！屌你老母！我俾唔撚起啊！而家！屌你老母！你個四眼狗！屌你！俾人侮辱緊都唔真知咩事！屌你老母個臭閪！你乜撚嘢 number 啊？屌你老母！喺白板仔一個，乜撚都冇5字頭！屌你老母！你識乜撚嘢啊？你老母個臭閪！你白板仔嚟咋，記住！屌你老母！俾你抄咗咁撚耐啊！屌你老母閪！有錢揾都唔撚識揾㗎！你老母閪！你真係正一廢人嚟㗎！屌你老母！抄快啲啊！柒頭！屌你有冇趕時間啊！仆街！快撚啲啊！趕時間啊！喂，四眼狗！快撚啲啊！屌你老母！我冇攬安全帶啊！就係啊！係啊，咁咪俾過咯。咁你喂，你講粗口攞啲火票咩？我而家我出嚟啊！我呢度留咗2個啊，冇攬安全帶啊，擺明屈我啊！我而家實投訴啊！我而家架車啊？我有啊！我未打單未出去，你架車上年中啊都幾多個啦！我費撚事同你拗，而家我俾錢你啊，320蚊，我屌俾唔撚起啊！俾現金啊！屌你老母！你3查啊嘛就。唔好講粗口先。我而家實投訴佢。我唔緊要。我攬咩證啊？唔緊要。少少。我未肯出路口，屌你！差人做嘢係依法嘅。我未出路口，你話我冇攬安全帶？我同事睇住你，我都睇住你。你頭先揸住架車行咗。我冇攬，我未出路口喎，大佬。你架車行緊㗎，唔係出唔出路啊問題。年中都知幾多個咁樣出車啦。你着咗車行緊㗎車。你係捉我一個啊？